窄嘅辦公室都可以運動。辦公室健身術系列教你企喺度、坐喺度，每日用零碎時間從頭到腳活動一下，返完一日工都唔會變成僵屍。脊椎嘅活動能力差，連帶呼吸都唔好。脊椎貫穿軀幹後部，係支撐身體嘅重要骨骼，其中12字胸椎同肋骨形成嘅胸廓，保護住肺部，同呼吸功能有莫大關係。胸椎活動減弱，胸椎底部嘅橫膈膜就唔能夠正常活動，呼吸變淺。呢個側彎伸展可以放鬆頸部、手部、側腰同埋肩胛骨嘅肌肉。企直，保持脊椎上下延伸，彎曲左手，扶住後腦，手踭先向天花拉，然後側身向右，呼氣，身體翻正中間。從頭到尾要保持身體前後唔好旋轉，唔好傾側，胸口打開，保持手踭指向天，身體嘅左側有延伸嘅感覺。